哇！呢個燒鵝80蚊喎，份量真係好大喎。啲油水好足啊，佢呢個汁係真係獨家秘方嚟，真係第一次食到呢種口味喎。今日總共消費啊3樣嘢160蚊啊，個燒鵝下裝80蚊啊，勁抵啊！香港人帶路啊，今日嚟到順德嘅第一餐啊，對於我一個呢個燒鵝佬嚟講啊，咁啊梗係要去食燒鵝啦，出發！哇！佢呢一間咧好多人食噶嚇，6點都未夠，已經咁誇張，咁鬼多人排咯。一個吃腿，有一個吃屁股骨頭，有一個吃翅膀，那你怎麼分呢？還難看啊，亂七八糟的，裡面版沒有。哇！喺順德嗰啲老細啲脾氣全部都咁直噶，我哋3個人啦，中夠啦，一個下裝，肥定手下裝，冇下裝肥少少嘅。肥係咪有冇話用咩木燒啊？冇啊呢啲。咩木燒啊？你而家你乜木燒咯？我最緊要明火燒，我話俾你聽啊！好鬼大份喎，啲餸全部都。哇！呢個燒鵝80蚊喎，份量真係好大喎。我都叫佢唔好斬噶啦，俾梗係唔好斬噶啦。咬落去好脆皮喎，但係我覺得係唔夠熱啫。啲油水好足啊，咁但係咧，佢唔會啲肥油咧又唔會好多喎。傳統嘅燒鵝工藝味道嚟喎，唔提供酸梅汁嘅喎，唔需要提升味道嘅，就咁食佢自然味就得噶啦。佢真係本身好夠味喎，又唔會過鹹，又唔會話冇味。佢呢個汁係真係獨家秘方嚟，有另外啲酒香味喎，真係第一次食到呢種口味喎。而家試完燒鵝，試下啲滷水拼盤先啊，個心先啊。都唔輸燒鵝喎，佢嗰個汁個味道同燒鵝個汁係味道都有個淡淡嘅酒香味喎。你唔好睇以為白晒一碟咁樣，真係好正喎！啲鹹味同埋啲香味啊，啱啱好啊！我估計啊，你出咗廣東啊，一定係食唔到第二間有啲咁嘅味道嘅燒鵝㗎。所以咧都好難對比咧，話邊間好食邊間唔好食啊！咁或者大家嚟試過未啊？呢間下集更精彩。